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家常小菜，就係菜脯蛋啦。相信咧你都有食過，甚至乎應該都煮過㗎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食譜咧，就係可以點樣整得好食啲啦，同埋咧有少少 tips 可以分享等你整得靚少少㗎嚇。OK， 即刻開始啦！好，先搞個菜脯先。嗱，我呢一嚿菜脯咧就喺街市度買嘅，一啲潮州鋪頭度買啦。咁我就唔會買嗰啲坊間咧有一包嗰啲咁樣嘅菜脯嘅。咁啊，假如你真係好趕啊，即係又想食菜脯啊咁樣，你都可以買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真係整菜脯蛋嘅話咧，我就強烈建議你買一啲咧就係一條條咁樣嘅菜脯啦。OK。嗱咁啊呢啲菜脯咧，其實咧就唔會似嗰啲一包裝嗰啲菜脯調晒味啊，甚至乎會加咗防腐劑啊咁樣，咁啊呢啲咧都叫做自己新鮮曬乾嘅啊。同埋你知唔知道菜脯其實係咩蔬菜嚟嘅咧？你應該知㗎係嘛？係蘿蔔啊嚇，白蘿蔔曬乾咗之後就係咁啦。All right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切一切個菜脯先嚇，咁你未必係用晒喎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將佢切一半啦，係睇下我有幾多啦。嗱，我通常咧就會切片嘅，呢個係我嘅做法嚟嘅啫嚇。咁你中意食啲大嚿啲嘅，咁 up to 你啦。咁點解我要切片咧？就因為咧，我中意切開佢長方形碎啲，又唔使太細嚇，就係咁啦。因為咧，你呢啲咁樣嘅 size 咧，你又有咬口啦，咁跟住咧又唔會太細喎。咁因為咧，我哋一陣咧就會落白鑊度炒一炒嘅，炒咗之後咧佢又會縮，咁於是乎你千祈唔好切太細咯喎嚇。OK， 我覺得我要多啲，切多少少先。好。呢啲咁啊留翻下次再煮嚟煲粥又得咁樣啊？唔係喎，諗下，我而家要預備埋佢㗎喎，係咪先？咁橫掂下次我又要切又要預備，咁不如今次一次過預備晒，用唔晒嗰啲咧就放落個罌度擺喺雪櫃，下次哇喺煲碗粥嗰陣時抌啲落去咁咪 perfect 咯。OK， 好，都係切埋佢啦。菜脯就切好啦，咁不如咧切埋啲葱先。咁我就揾啲水養住個葱，等佢唔好乾啦咁快。切好葱，咁我哋可以開始咧炒一炒嗰啲菜脯啦。好啦，咁我揾個煎 pan 去炒一炒嗰個菜脯啦嚇。咁啊點解揾呢個煎 pan 唔揾鑊咧？因為我一陣整蛋都係用呢個煎 pan，我唔想使咁多嘢嘅啫，冇乜所謂嘅我覺得。好，白鑊整熱咗，放落去。咁我哋咧就由佢煎到有啲乾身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可能有啲人去到呢個位，咦，太太，你係咪冇洗到呢一個菜脯㗎？咁樣，我一定有洗過，不過我冇 show 俾大家睇啫。一定有洗過嘅，洗咗之後，咁跟住咧仲要浸添。我自己就浸咗15分鐘嘅 ，OK。洗完之後再浸 ，OK。咁啊，而家就等佢炒乾身啦。咁有啲人咧就可能會中意用啲油落去去炒香佢啦咁樣。咁啊，我又覺得如果你做菜脯蛋嘅話咧，你咁樣去再落油去炒咧，我又覺得好似油淋淋得滯啊啲菜脯。即係我就想嗰個蛋咧就乾身少少，個味道喺度，不過就唔好咁係咯油啦嚇。但係如果你係做嗰啲辣菜脯嗰啲醬啊，即係一粒粒咁哇一羹筆落去咁樣嗰啲食嘅話咧，咁我又覺得你可以用油炒咯，嗰啲又唔同喎嚇。好啦，炒到咁上下咧，你會發現咧，你熬一熬個鑊啊，或者去兜一兜佢嗰陣時咧，好似冇咁立咁樣嘅嗰啲菜脯，咁就 OK 啦。跟住咧呢一個步驟咧，我覺得係會整得個菜脯好食啲嘅，就係會加啲糖啊，加咗糖之後咧，其實基本上如果你個鑊夠熱咧，你係可以熄火嘅，然後咧就撈佢，咁跟住咧嗰啲糖咧，基本上就已經係用嗰個鑊個熱力都會溶晒㗎啦，加少少嘅真係。好，熄咗火之後，等嗰啲餘溫咧溶一溶嗰啲糖，哇，正！咁點解用呢一個方法咧？就係因為咧嗰個菜脯咧落咗啲糖之後，就會有一啲焦糖嘅面喺度。咁呢個菜脯咧咬落去咧好食好多嘅。呢個我自己發現嘅啫嚇。咁啊當然你係唔需要落㗎嚇。OK。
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整下蛋漿咯喎，我咧就用咗4隻蛋嘅，咁啊呢一個就啱4個人食啦嚇，因為我哋一般咧屋企食咧都會有其他餸嘅，咁啊4隻蛋咧我就覺得夠嘅，咁假如你中意食多啲嘅咩5隻6隻 ，OK up to you。好啦，4隻蛋，咁啊但係咧我哋要有少少嘅調味喎嚇，首先我自己會加啲魚露啦。然後仲有呢2樣嘢，呢個咧就係泡打粉嚟㗎嚇。泡打粉有咩作用咧？就係令到一啲譬如話蛋糕啊、muffin 啊嗰啲會令到佢更加鬆泡泡嘅咁樣。我哋咧就想呢一個蛋咧再鬆泡泡啲，咁你可以加少少呢一個泡打粉，但係唔好係梳打粉喎，千祈唔好係梳打粉，因為梳打粉係勁好多㗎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有少少雞湯啦呢一度。我哋咧就將嗰啲泡打粉放落個雞湯度，跟住撈一撈佢，好啦，蛋攪散咗先，跟住魚露、泡打粉嘅汁，冇錯，撈咗之後，等佢定一定2分鐘到啦嚇，然後咧就可以搞你個菜脯煎蛋㗎咯喎，嚟啦，埋鑊㗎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做呢個菜脯蛋咧，用個平底鑊咧，記緊要咧係要有個蓋㗎嚇。好，個鑊咧已經係整熱咗啦，我哋咧就落油咯，多少少油啦。嗱，我咧就中意咧爆香少少葱先，等嗰啲葱嗰啲味咧落咗個油度就更加香啦。跟住我會落翻少少菜脯啦，撈勻下佢先，然後我會較細啲個火，跟住落個蛋漿，撈佢。落埋啲其餘嘅菜脯啦，跟住咧睇下你想落幾多葱啦。較細火咧，因為咧我唔想嗰啲蛋好快燶啊。當我落緊啲菜脯啊剩下嗰陣時 ，OK， 好啦，而家咧你呢個時候咧就要盡量喐下嗰個蛋咯，要燉一燉佢啦，令到佢咧係可以喐到嘅。OK， 緊要嘅呢個都唔係一陣咧你出嚟嘅收穫咧。係會黐㗎嚇，好啦，我呢個咧已經係喐得晒咯喎，喐得晒咧就代表你可以冚蓋啦，冚蓋中慢火就慢慢咧等佢焗，咁啊我哋用中慢火咧就焗佢大概1分鐘到1分鐘到 ，OK， 咁個蛋咧就會再升高啲㗎啦。好啦，1分鐘咯喎，咁我哋熄火啦，望下個樣先，哇，正啦！跟住孤寒刮喐下佢，完全喐到啦。嗱，我知道咧，有人會問吓，唔使煎第二邊㗎。嗱，我呢個方法咧，我就唔煎第二邊嘅，因為咧，我成日覺得兩邊都燶晒咧，個樣好似麻麻地。我啊中意咁樣冚個蓋，焗一焗佢咧。而家你見到啲菜脯，見到啲葱，好靚仔，就係咁啦。食嘢啦喂！食嘢，哇，好靚仔啊！好開心喎 ，pizza， 餸飯一流，超好食。記住我教你嗰啲 tips 咯嚇 ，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快啲去做嚟食下啦 ，OK？ 我啊繼續食啦。